上集介紹咗新宿各個檢票口，而今集就會講各個出口會通去邊一度。睇完上下兩集就唔會喺 JR 新宿站度蕩失路。東口樓梯好多人拖喼，呢度佢貼咗張紙喺度，就係話如果要用電梯嘅話，就出翻去，兜個交翻，然之後喺 Shuttle Bus 前面嗰度轉入嚟就會有 lift 搭。咁好多人都費事行咁遠啦，同埋另外一邊都係有幾級樓梯，拖住喼嘅話，其實拎上嚟幾級樓梯嘅話，咁不如拎落去好過啦。咁係啦，呢度見到人拖喼啦，唉，真係見到佢辛苦。同埋呢個入口係咁多人用嘅話，應該係整部 lift 或者電梯係好啲嘅，我覺得。就會見到新宿東口。咁話呢度係東口，其實係向北嘅。咁望嚟呢一邊就會見到電器鋪嘅老字號Yodobashi Camera。喺呢一邊，咁隔離有 Big Camera 啦，呢度啲大廈，咁前面就係 Studio Aruta， 以前就係有個富士電視台晏晝個長壽節目《Walade Idomo》，就喺呢度會錄影同埋兼直播。呢個大電視係近呢幾年先有嘅，好似近呢2年先有嘅。咁就係話呢度叫貓貓，咁有陣時會有 3D 嘅貓貓嘅廣告啦。跟住另外就有人話，呢度係百果園，咁佢嘅記憶係幾時嘅咧？咁前面已經係變咗做屋台苑嘅啦。咁再向前行就係 Donkey 啊，同埋歌舞伎町。再行前就係 Bikkuro， 係 Big Camera 同埋 Uniqlo 嘅混合體。跟住再行就係伊勢丹。而家就落翻去。下一個就介紹中央東驗票口出嚟出邊會去邊度。下面有寫晒㗎啦。京王線、小田急線、都營大江戶線同埋丸之內線，呢度行過去就係搭巴士嗰度 Newman 嗰度，然之後向呢邊行。主要係唔需要用呢個閘口，我覺得遊客係冇特別需要係用呢個閘口嘅。咁出到嚟呢度，再行翻去嗰邊就係呢條大樓梯啊，就係新宿歌舞伎町嗰條樓梯嚟㗎啦。咁所以就用翻東驗票口就得啦，唔需要特別走嚟呢度。好，我再睇下一個。而家喺東南口望翻落嚟，我哋一上翻去，都見到呢個 Tourist Information 呢一邊會有 Coin Locker。頭先喺個站度見到有啲人拖住個大喼，冇 locker，好彷徨，全部紅燈着晒。一上翻嚟東南口呢一邊，然後程式咩情況嚟東南口？我都想知，可能想行 Uniqlo 或者想喺新宿呢一間 Donkey 度行嘅話，或者係我頭先介紹嘅紅屋想去嗰度嘅話，都可以喺呢個出口出。我個人好少喺呢個出口出，冇咁嘅必要，多數係歌舞伎町即東口嗰度出。呢一座就係 Newman， 夾埋隔離都係成座叫 Newman。Newman 就係商場 ，Milana 就係間公司個名。Milana Tower 就係呢一度啊。Newman 係2016年起好，以前啊新宿搭巴士嗰啲巴士站喺個圍住個新宿度一點咁樣，好難去揾，嗰個效率又唔好，即係唔 user friendly 嘅嗰件事係。咁而家就轉咗集合咗喺 Newman 呢一座商場裏邊，咁個巴士站個名咧就叫 Buster 新宿。係咪？啲名好複雜嘅。個巴士站叫 Buster 新宿 ，Buster Shinjuku。個商場叫 Newman。個巴士站喺個商場裏邊，嗰個地理關係就係咁。咁 JR 新宿站就用咗 Newman 其中一 part。其實呢度係高咗出嚟嘅，呢條係甲州街道。咁下面係1樓，呢度算係應該算係2樓嘅。其實呢一層係新宿嘅火車站，跟住有啲食嘢嘅，有少商場。上面就係巴士，咁頭先嗰個外國人想去，佢話想去濱松啊，行乜啫？咁樣佢話濱松，咁我覺得，咦，巴士去濱松嘅話應該係呢度噶啦，咁我帶到佢嚟呢度，咁佢又話啊喺呢度喺呢度，佢又認得個樣嘅喎，我唔知佢點樣嚟，咁樣一定係唔係第一次嚟噶啦。上面呢度寫咗 Buster Shinjuku， 3樓就係的士站。我見到都好似有啲巴士停喺度，不過可能唔係上落客。咁4樓嗰度就係成個巴士站，同埋有啲凳俾人坐嘅喺室內嘅，同埋有廁所。沿住甲州街道，去新宿三丁嗰個位嗰度啊。以前呢度係非常之繁榮嘅，
人啦，唔單止車，人都範圍。咁去再到篤篤個位有0101，有戲院。咁有陣時喺東京度搞一啲首映。會有啲明星或者導演喺開場之前或者散場之前會喺個戲院裏邊會出現，跟住就有啲訪問啊。因為嗰個訪問咧就會有陣時會直播去其他戲院嗰度嘅。呢個係巴魯托叫做 WALD 巴魯托 Night。我哋通常叫以前住東京嗰陣時，間唔中會嚟呢度睇戲，咁順便會睇下登場人物，即係入邊嗰角色啊或者導演啊，會去介紹套戲裏邊係點樣，同埋有啲咩細尾嗰啲花絮之類嗰啲啊。Flex 呢個我冇乜點留意，咁呢度 Illuminate 2係漏咗少少添。咁再望翻嚟新宿站呢度，以前呢度都係 Illuminate 嚟嘅，咁 Illuminate 拆咗就改建咗變咗 Newman 啦。我再順便行過去，再前面呢度 JR 佢冇特別寫明係咩口，嗰個棗紅色呢度就寫明呢度係南口 South Concourse。直望就係巴士站，再過翻嗰邊，過翻去，然之後 JR 就會寫明呢度係新宿站嘅南檢票口。轉去左手邊嗰邊就係小田急。Lumen 你未開鋪，11點先開鋪。前面有 Wendy's， 前面仲有啲咩？主要係小田急嚟嘅嗰度係，仲係新宿站，係原本喺呢度噶啦，新宿站成棟嘢。然之後擴展到新一忽，呢一忽係新嘅，咁所以我就分開嚟介紹，易啲去理解。最後就介紹西口嗰邊。咁呢個出口出嘅話，主要係唔識路去巴士站嗰陣時，就會喺呢度出啦。近排 Discord 有觀眾就話：呢間叫 BR 有個新嘅 menu，好似係有 Mario 嘅馬里奧。我回佢31啊咁樣。可能香港人就叫 BR 啦，咁正式名稱咧叫做 Baskin Robbins。我唔知日本人有10個裏邊有幾多個係知道叫 Baskin Robbins。日本人咧就會叫呢度叫31，佢哋嘅發音叫31，咁即係英文嘅31 31。留意個招牌就見到 BR 中間嗰個位紅色就係31啦。好勁喎！前面嗰兩個妹妹自己行街，新宿火車站度。要自己睇地圖，哇！真係勁！我翻嚟度就係食呢個卡拉米尼庫，咁佢寫住佢話激辣嘅喎，咦我有少咬底啊！下面有雞嘅酥白，佢話激辣喎，好驚啊！突然之間縮縮添，跟住果媽帶你拉要，咦呢個幾好喎！芝麻嘅淡淡酥白，即係淡淡麵嘅酥白嘅 version，No. 8。呢度有好多拉麵，咁拉麵我自己就興趣不大嘅，即係呢一間嘅話，本陣拉麵，我都係買咗呢個辣肉，有烏冬同梳白，咁我揀梳白一陣間23號，咁凍嘅就係上面，冇揀錯，上面6號，熱嘅就係23號，咁有個英文我都係睇英文先知道，佢啲 number 幾十個睇唔到。咁都係啲兼職嘅妹妹係整呢個梳白嘅啫。咁呢間唔係太過特別，咁即係簡單食嘅話就 OK。咁我見到佢都係用普通嘅梳白，跟住加啲辣油喺面嘅啫，應該唔係太辣。試試先。完全唔係激辣啦，玩嘢咩？整體上都 OK，幾香我覺得。如果想快食完同埋冇乜特別要求嘅話，係冇問題嘅。660 yen 我就覺得係貴咗少少啦，咁可能係新宿站出閘口隔離，咁冇辦法。咁啲麵咧係超腍，冇咬口啊，係好似煮到好耐嗰啲佢即食麵咁樣。個湯咧係幾好嘅湯底，佢將普通梳白嗰啲湯底咧喺表面加啲辣油嘅啫，係個葱啦，個葱幾甜幾好喎。我出翻嚟 JR 嘅東檢票口，呢條就係長走廊，我暫時叫佢做長走廊。右手邊有個大嘅熒幕，沿住呢度直去嘅話，就會去到西燕票口嗰度，或者睇呢度會寫住西口地下廣場呢一邊都啱嘅，東京都廳中央公園呢一邊啱嘅。咁我行到去嗰邊，再同你講一講，我其實兜咗個圈㗎啦。咁
咁我見到同以前係爭好遠，所以呢度係暫時嘅啫。到佢起好咗之後，就會有一個新嘅面貌。嚟到西驗票口，繼續沿住呢個方向去，會通去小田急嗰邊。而家呢度係大裝修，見到右手邊係圍晒牆，所以我就話呢度係暫時性係咁樣。同埋我終於明白 JR 同埋成個新宿站究竟係想點樣。而家我兜一個圈，兜勻晒就會知道呢條大走廊係幾咁方便，來往東口同埋西口嗰邊。我終於明佢個苦衷啊！我覺得好開心啊，都唔會怪責佢成日喺度，哇！又喺度裝修，又喺度改路。西驗票口嚟到呢度，圍晒板。以往見開 JR 西口嗰個位就轉嚟右手邊呢一度，咁認住我搭 Q 小田急百貨喺呢個位。我超咁樣嘆氣，真係遮住晒好多以前睇開嘅風景，已經係變晒圍板，變晒廣告，富士電視台嘅廣告咁。我記得以前呢一個位啊，喂，大家記唔記得呢度有個位係嗰電子版，係寫晒咩線幾多點咁樣嘅，寫晒喺度，封咗咯。咁呢度出到去出邊嘅，改晒咯。OK， 西驗票口。京王線呢一邊，我想去小田急線嗰邊先，出返嚟呢個路口，前面就係大走廊。記唔記得睇到呢度上面？記唔記得以前小田急就係呢度啊？上電梯上去上面小田急，跟住就搭羅曼斯卡去箱根嗰邊嘅。哇！啲卡線已經封晒，我認唔出啊！我行嗰陣時，呢度邊度嚟嘅咧？跟住我轉呢邊彎，已經唔見咗以前嗰啲嘢嘅，去咗邊度啊？咁原來就係圍晒板封晒，已經係揾唔翻嘅啦。我要抄翻以前好古舊嗰啲片出嚟先可以揾得翻。再介紹下出咗嚟西口，而家呢一個 moment， 2024年7月究竟係點樣？我先行右手邊呢邊先。咁上咗地面都係乜都冇噶啦。我頭先喺地面呢度地面落嚟呢度嘅。咁睇下邊度人多，咁跟住佢咧就冇走雞。喺呢邊出。OK， 好，我揀呢邊出，正面呢度出。咁如果右手邊呢度刀型嘅大江戶線同埋丸之內線向新宿嗰方面嘅大江戶線都係新宿嗰方面。哇！明白，我明啦。而小田急本身係搭羅曼斯卡個舊咧就拆緊，而家整緊。我翻嚟再查一查資料係幾時完成，同埋完成咗之後會點樣，同埋佢應該唔會就咁翻新嘅啫。會係再加啲嘢嘅。呢個位咪雜亂無章嗰個位咧，就係喺出面就係迴旋處。我記得啦，係啊，呢度啊。好，西口呢一邊就係去都廳嗰度嚟嘅。遊客主要係喺東口嗰邊啦，我會覺得。而某部分，我會覺得係少部分嘅人就會嚟呢一邊。呢個迴旋處啊，呢個就係好有歷史回憶，就未拆。睇翻咧上面呢度就會知道小田急線嗰個站係拆成點樣噶啦。咁一陣間會再上去再睇睇嘅。我就沿住呢度出去新宿都廳嗰個位度。呢度係一條大走廊嚟嘅，再行前面都係。我趁行到呢個步出呢條新宿站有幾個火車站，其中一個就係 JR 線山手線嘅火車站，另外就係京王線，仲有一個就係小田急線。呢個就係火車啦，地鐵就另外先講。咁火車嘅話，兩個火車站都集中喺西口嗰度嘅，咁所以嚟到西口就會見到小田急線，然之後前面呢度係京王線，前面呢度你會見到係京王線，見唔見到咧？係啦，見到嘅京王線啦。我想去嘅地方就係轉呢邊，就係向都廳嗰邊。京王線本身喺東口嗰邊㗎。呢3個站都係好舊噶啦，戰前嗰陣時已經有啦，10世紀初嗰陣時已經有噶啦。當時打仗就令到啲電力唔夠，京王線係要跨過 JR 線嘅鐵路先至去到西口嗰邊嘅。咁京王線係向西面咁樣行，咁所以每一次咧都要跨過 JR 線先可以埋到新宿嘅總站。咁打仗嗰陣時電力唔夠啊，冇辦法啊，咁啊要改將個站咧由東口搬去西口嗰度。
咁尤其是嗰陣時打仗係唔知道幾時完啦，亦都唔知道勝敗噶嘛，所以就做咗呢個決定。由於我每次跟咗有人行咗入嚟添呢度，我唔係想行呢度嘅，我係想行去都廳嗰度嘅。咁所以就係京王線同埋小田急線之後呢兩個黐埋一齊就變咗係西口啦。地理位置就係由東面開始 JR 線，然之後過咗之後西邊呢兩邊就係京王線同埋小田急線。仲有另外一個分開少少嘅係西武新宿線。嗰陣間如果經過嘅話，都會去睇一睇，遠離少少嘅喺歌舞伎町嗰邊，係都廳方向。西新宿嘅副都心好多 office 好多高樓大廈就喺呢一邊啦。會行嚟呢度。我嗰陣時住東京，最初嗰陣時會嚟呢度嚟幾次，就係上去都廳最高嗰度有個瞭望台，好似45樓定幾樓嘅。我呢度好遠啊，我唔行咁遠啊。咁樣行過去就係都廳噶啦，同埋西新宿嗰邊。以前係電橋嘅儲水池嚟嘅，同埋水嘅處理廠，係淨水廠咁樣。好似60幾年嗰陣時係搬咗去第二度嘅淨水廠，咁就冇咗啦。儲水廠咁個池底同個地面係有一定嘅高低差嘅，咁所以西新宿嗰邊咧好奇怪嘅，分唔到係邊度係地面邊度地底嘅。好，新呢口就係咁樣啦。我再上去上面小田急睇下發生咩事。西口就講完㗎啦。喺度另一晚廣告，東京都知事選舉7月7號，咁可以事前投票就係6月21至到7月6號。我已經踏入咗投票期間。我哋而家就嚟到京王線上面一睇，大家有冇搭過京王線呢？京王線點解叫做京王線？大家有冇諗過？咁其實個答案好簡單嘅啫，睇下呢一度京王線全線。咁所謂京就係東京，咁亦譬如由涉谷開始啊，或者係新宿開始嘅，呢度都係東京，一路向西邊。咁呢個車站呢個圖就好似向東咁樣啦，咁其實係向西嘅，向西一路去經過府中呢啲馬場，跟住去到京王八王子。咁京王嘅王字就係喺八王子呢個地方裏邊，中間嗰個王字抽一個字出嚟，同埋東京抽一個字出嚟，就變咗京王線。本身佢唔係想係起去八王子嘅，不過當時好混亂，向政府申請火車線，但係你唔批，跟住要改，最終就決定咗由東京呢度新宿開始就去八王子方面。幾方便，嗰度有埋地圖我哋睇咁。八王子高尾山口都係搭呢架，急好耐未搭過京王線，下次我再 plan 一 plan 京王線沿線睇下有咩有趣嘅先。嗰度見到東京都交通局新宿西口案內所，好搞笑呢啲。有啲故事從來未見過，有人買啊！呢個 gem 如果前幾年嘅話，可能都幾吸引。呢啲豆嘅碟仔3個一 set 1000 yen。襪仔我覺得 OK，幾得意嘅400 yen。兩個 size 9至11同埋11至19，咁都係俾小朋友嘅。同埋個巴士唔記得講，呢度係巴士買飛嗰個位，有個模型幾得意呢個都。成個4400 yen。我連埋個篷，真係成個巴士站嚟嘅。咦，咁樣入咗廳㗎喎？個紙嚟係咪啊 ？Paper craft 嚟嘅應該係。我覺得係紙嚟㗎咯。哦，係啊，上面有個 sample 喺度。不過隻襪幾得意，幾搞笑。咁 sharp 嘅前面嗰棟東急歌舞伎町 Tower 好 sharp 啊！總之就成座都係京王。呢度未裝修嗰陣時，要由呢一度我當係西面啦，穿翻過去對面嘅話，咁其中就會經過呢條斜路，而家封咗噶啦。呢度係商場嚟嘅，沿路都係有啲鋪頭，係小田急嘅商場，但係而家已經封咗啦。咁雖然呢度封咗，但係唔需要擔心，因為咧 JR 新宿站裏邊有東西貫穿嘅大走廊，咁所以係唔會唔方便嘅。
好，我順手睇埋小田急線嘅新宿站。哦，原來係6月先開始用呢度嘅改路嘅，咁有啲封咗，都睇唔明嘅，都冇現在地，我都睇唔明。呢啲係真係好熟呢度嘅人整出嚟嘅地圖，咁佢哋就會睇得明啦。但係我而家我都睇咁耐，我都唔知道邊度打邊度。我因為講翻站裏邊點樣行，所以冇現在地 You are here 嗰啲資料。慢慢行去新宿小田急站，睇到右手邊已經完全圍晒板，成個小田急站已經拆咗，而家就進行緊工程，預計喺2029年就會有一棟48層高嘅大廈落成。繼續向住 Uniqlo 同埋 Haruku 嘅方向行，就會去到青梅街道嗰一邊，再轉右嘅話就會去到新宿歌舞伎町。我上次咧係望咗入去噶啦，所以要特別喺度睇入去。我大概喺啲罅都見到係即係拆到咁上下噶啦，你已經可以可能已經可以開始起嘢，就係2029年就會起好新嘅40幾層嘅大廈。咁啊站都會煥然一新。而家小田急要搭車嘅話，就喺度轉入去。我好似以前涉谷嗰陣時咁樣啊！係咪啊？好似涉谷 JR 站，咁我唔使行入去。我上咗嚟小田急 Haruku 呢度，哇！原來呢個位係可以影到小田急站而家發生咩事。哇！而家落緊雨啊！哇，好快咁樣影。哦，拆緊，我先埋嚟睇下。啲整理得幾好。我仲諗住可以上去上面 Haruku Odakyū 上面睇下有冇窗可以望翻落嚟，係冇窗，所以我就要逼住喺呢個露台嗰度望翻落去。又唔見有好多人做嘢，今日星期一，不過見到咧係呢架車喺度挖緊泥，就係咁多啦，唔見係太過繁忙。之後你影唔到。另外就係嗰度同時起緊車路，咁樣駁上嚟呢度嘅。由呢度可以望到 Lumine Esto， 呢個角度好新鮮啊！呢邊點樣呢？呢度咁樣望，望返去東口嗰邊。幾得意！呢度就係巴士站，佢 keep 住係有群雀喺度飛完。算係新宿嘅老字號啊，Yodobashi Camera西口呢一間。呢一條路就係以前新宿戰後嘅黑店區嗰一忽嚟嘅，咁見到成個氣氛同埋佢啲鋪頭嘅類型，就可以睇得出以前呢度其實係一個黑店嚟嘅。所謂黑店區就係以前打完仗之後，食物係要配給嘅，好多人都唔夠食物，後尾就算配給都唔夠嘅，有啲人咧就喺個農村度自己種嗰啲嘢，就偷運，就經過火車運落嚟。或者用其他方法運落嚟，然之後就喺個火車站度擺賣。咁嗰啲成日非法擺賣係唔俾賣嘢，某啲嘢係唔俾賣嘅，最主要係食物唔俾賣。我哋就喺度擺檔，咁就成為一個黑市啊！去到呢一個位，前面打橫嗰條路就係青梅街道，就係顧名思義就係通去青梅東京西面嗰個地方。而講到最後，新宿站跟住講返各個驗票口同埋出口係點樣，由東口通向西口，以前係比較複雜，而家就簡單。譬如頭先我畫一條大走廊，
我等架貨車過咗，但係直路大走廊就可以簡單咁樣由東口通去西口，而喺地面就可以經過呢一度。咁有啲露宿者嘅床位喺度啦，令佢哋都出動，唔見咗人。可能喺前面出返嚟呢度，左手邊就歌舞伎町，右手邊就係東口嗰度。Lumine Est， 而西武新宿線就係呢一度呢一座嘢。西武新宿線係去東京嘅西面嗰邊嘅。見到啦，歌舞伎町嘅入口。好，我咁樣介紹就幾全面咁樣介紹咗而家 JR 新宿站究竟係每一個驗票口、每個出口係點樣通，會通去邊度，個地理關係係清楚咗好多，唔會再迷路。我會覺得下次嚟嗰陣時最後喺呢個歌舞伎町 Tower 就係呢一座。我介紹高樓大廈嗰陣時有介紹過呢一座，但係冇上過去上面因為酒店嚟嘅，下面係餐廳，跟住有巴士站。陣間行過嗰邊睇一睇先。好，咁火車站呢度咧就講到呢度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而我自己咧對新宿站嘅地理位置領清楚好多啦。仲有一個位係東西兩邊通，就係舊青梅街度向西口方面。咁呢度就係東口一出，然之後斜路咁樣過，一去翻過對面就係Uniqlo 附近嘅。呢度仲好有瓦遮頭。咁其實都係頭先黑市街頭街尾嚟嘅啫。繼續去下一個站，好唔好？去涉谷站度睇下而家涉谷開發成點樣。多謝大家收睇，拜拜。